2026年5月31號11點8食埋呢個麥皮同埋呢個批嘅，食咗一個大約都唔記得咗。琴晚應該食，而家下午茶食，好似好細個咁，係咪熟細咗？雖然唔熱，但係都佢入邊嗰啲蓉咧，一咬落去都逼出嚟，都好食。如果熱就仲好食啦，反而熱嗰陣時食咧，琴日喺麥當勞食，又反而冇呢個逼出嚟嘅感覺，唔知點解。OK，食剩少少，俾隻狗食。哇！一嘢已經食晒，好食，舐乾淨晒，好食，一嘢就食晒。